喂喂喂喂喂，留翻俾阿妹㗎，佢最中意食呢度啲蝦餃皇㗎。姑姐啊，唔使咁緊張喎，阿妹都唔知嚟唔嚟嘅。梗嚟啦，佢不過去大學嗰度辦啲入學試手續啫嘛。呢一次佢係好認真㗎，值得獎勵下佢。佢咧就好有天分嘅。如果阿妹學有所成嘅話咧，我會將間醫館咧交俾佢打理。咁啊，至好，我又可以考慮退休。如果你打算交間醫館出嚟，其實可以考慮下我㗎。你好失禮咩？我話晒醫館啊，都幫手，都大概有6、7年時間啦。你睇下你啊，喺醫館幫幾耐咧，你自己都唔知，我又點放心啊？俾間醫館你打理啊？係咯，好彩我仲有個外孫女，都係自己人，可以放心交得低嘅。咩啊，阿爺？我先至係姓宋㗎，阿妹佢姓江嘅咋。阿爸，係唔係如果阿妹唔係阿喬個女咧，你就唔交間醫館俾佢？嘿，唔係自己人啊，我點會交間醫館俾人啫？收聲啊你！唔係啊，呢件事好大件事㗎，我要問清楚先得㗎。阿爸，如果阿妹唔係阿喬個女，又係我個女，咁咪咩啊？咩嘢啊？你講咩嘢？咩邊個個女啊？唔係邊個個女啊？冇嘢啊，爸，講笑啫。講笑？睇嚟唔似講笑喎。究竟咩事？其實咧，算啦算啦，等我講。本來我都諗住過多2日，等我過咗生日之後，先至向大家交代阿妹嘅身世。阿妹咩身世啊？阿妹唔係我親生女，佢係東媽個女。嚇？點會咁㗎？嚇？點會咁㗎？嚇？一日都係我唔好，一日都係我衰。總之一言難盡啦。我遲啲再同你交代清楚啦。阿媽、阿爸、阿公、表姐，sorry 啊，我遲咗少少，你哋食飽㗎啦？哦，未，等埋你，特登留翻俾你蝦餃阿皇。媽，點啊？順唔順利啊？梗係 OK 啦，我盡得阿公同阿媽嘅優良遺傳，有呢個24孝阿媽嘅悉心栽培。阿公啊，第時你間醫館就放心交俾我啦。阿媽，以後咧我哋2個人母女齊心，其利斷金。根本就唔係母女，齊咩心啫？你翻去東媽嗰邊齊把啦。咩啊？我同東媽齊咩啊？我話你啊。喂，一個雲，你唔係為咗粒蝦餃咁小氣啊嘛？亂咁講嘢。原來表姐咧想食蝦餃啊，我讓俾你啦。sorry 啊，真係整定嘅。你估我真係咁稀罕你呢啲蝦餃啊？我講緊阿爺間醫館咋，白白幫人養都養咁多年，仲要送埋間醫館俾人。阿爺，你諗清楚喎。表姐你講咩啊？我真係俾你搞到一嚿雲啊！姑姐啊，你想隱瞞幾耐啊？遲早都要講㗎啦。阿妹根本就唔係你個女，係東媽個女，佢遲早都要知㗎啦。阿妹，你聽我講，你聽阿媽講啊！阿媽，你係我阿媽咩？如果唔係表姐同我講，我真係成世都唔知你根本唔係我阿媽。件事唔係咁㗎，我都預備過2日同你講清楚㗎啦。過2日，你有冇再離譜啲啊？我係人嚟㗎，唔係寵物嚟㗎，唔係你一個中意就可以攞翻嚟養啊！我真係估唔到連東媽都呃我啊！唔係佢中意認翻就係認翻㗎，你哋全部都係衰人。唔關東媽事㗎，你要嬲你就嬲我啦。一係咁啊，我同你去見阿東媽，大家3口6面講清楚啊！唔見，邊個都唔使見啊！你哋全部都係衰人。阿妹，喂，死啦！阿妹走咗啊！我揾唔到佢啊！而家佢連電話都熄埋。頭先佢真係好嬲㗎。你話佢會唔會激動得滯做傻事啊？嗱，你唔好緊張住，你聽我講，我應該知佢去咗邊度㗎。以前阿妹一唔開心咧，就走你度㗎。我諗喺度可以揾到佢。妹，妹你係咪響度啊？你出嚟見下我啦，阿媽嚟咗啊！
點解你喺度嘅？全世界嘅人都呃我啊！冇一個人肯同我講真話，佢哋話知，其實咩都唔知。我想要啲咩，我想做啲咩，根本都冇人知啊！我嘅人生一早就俾人安排晒，呢個世界根本冇人關心我，冇人重視我。你慢慢講，到底發生咩事？我唔知應該點算啊！我淨係知我好唔開心啊！所有人都呃我，我係人嚟噶，我唔係寵物嚟噶，佢哋點解可以咁樣對我啊？各位 YouTube 嘅觀眾朋友，我係吳子墨，我係張景淳，即刻 subscribe 歡樂 APM YouTube Channel 啦，收睇 TVB 精選劇集精華。仲有英國嘅觀眾朋友，我哋最新新出咗一條專門為你哋而設嘅 YouTube Channel TVB Jade UK，將今年最精彩劇集帶俾你哋，記得 subscribe 啊！